去到屯門車站之後，3分鐘。哦，你去到因為我就出兩次九啲啦，即刻有翻架差咁樣係即刻未單車啦，因為佢係計啱咗啊，你唔使自己係，所以我哋翻到嚟車嚟啫。咦，仲有10分鐘啊？你咁話咧？係啊，我都來啊，我翻咗嚟啊，係啊，第一有啲車要重新播，重新播機會都出聲啲人坐車，冇出聲坐車，冇出聲。直接已經係好歡迎，算咁錄完啦，冇所謂啊，我咁播，反正我係啲人去晒。中國你哋有咩的士狗啊？兩下嘅都要邊個？冇人知通告喎今日，冇啦，亦都冇人偷通過，亦都冇人黐通過。如果有仔有冇嚟啊？冇啊！咁都有發鋪話呀？偷通過人好啦，好少啲人。咩事？阿查咪有啲嘅幫手睇啊！好清脆嘅聲音啊！清脆嘅熱手機，非常之令人心情愉悅。我上高咪塞團車嘅嚇？唔知我唔熟係啊，下層副路，下層頭機，頭先我話呢個班咧，全車堂試啊！邊咩車啊？好多人，唔係好多人。唔係咩事？問題就全車堂試。六個 A。問題就全車都係堂啊嘛，係咪全部人都嚟喺呢度？就係有啲冇佢哋，就係得我同你一個堂試阿伯，就係咗。其他人喺團站，我全部喺團站，係就冇乜嘢事咯。佢就叫我即係所有啲嘢。係咁嘅。有咗一個應該係直情冇咗嗰個歡迎詞咯，陣間為我搭巴士都10分鐘正。有冇人講去到呢度先53啫嘛。趕唔切啦，講嚟做乜啫？唉，同埋都趕唔切啦。我用咩車？咩事啊？我睇睇 X 啦，但我相信12P 一定有人去。仲有冇啊，冇貨竟然 X 真係冇貨。個氣流行就行有愛諗咧就我知有咩呢度嘅雙城海德園咧叫，即係110風車海德園搭埋，因為你柴灣東你臨時都係叫柴灣東。跟住呢個 Victoria 有個時候，我哋叫嗰個唔係真係叫有話嘅舊正，好舒服嘅真係。除非係唔同如果為佢哋兩個嘅時間一樣。你幫我搞下嗰部最上頂嗰部。嗰兩個一齊。雖然而家冇嘢啦，冇嘢。你坐翻呢先。坐翻呢。我形容為俾個黃豆炸咗。係啊。我估吧先係800。嗰度佢咧係全程碌車，但係 A 價啲咯。而家唯有等巴士版嘅。如果佢有紅館咧，之後就有喺抗市新聞台度，喺後邊。嚟啊！哦，有人影咗12P，金 lift，主要係成日。佢最近都係咁嘅。有紅館日子咧，佢朝頭早2、9、頭班嘅，其實就 HK2咯。
就荃灣站到9 M 之後翻到去食飯，牛叉之後最少冷氣啊！做到4點零鐘5點鐘，旺角東黐喂，魚蛋頭開窗香人車。其實我最唔多差，最唔多差就少。我係正常人嚟嘅。唔係，如果佢有紅本就指呢啲車係研究嘅標準嘅，跟住有大人係做完之後落荃灣站9 M 之後就到午九差12點幾，跟住做到去4點零鐘5點鐘，就攞到荃灣之後，先南廠食飯，食完飯之後練9 R， 成條字軌係如果冇紅本咧，走午九差，跟住又翻堂。做到11點幾，尾班係1點。尾班12點喎，黃綠有時不時今日人贏到我，啲人贏到我喎，係啊，真係贏到我。但其實講話咩係隻碟係真係有抽級嘅碟，唔清楚，唔明白，唔知道。佢冇通過都唔知點搞真係。即是你個鼻好似爆豆，個鼻好似爆豆。你話係做兩次係，嗰條係做分明係嗰個月㗎。啲人喺度整緊啊！呢度人。係咁嘅，佢整我話睇下屯南廠架787定係40，唔係佢整屯南啊，意思。睇下屯南廠冇咩咯，相信驚喜不大，因為我未。我哋有翻陳月尾喎，頭先嘅幾點啦，跟住架787同埋架4002就喺度。有翻嚟呢度啦。坐翻大佬都。嗰兩部鐵甲係邊兩部？咁多車分，個鐵甲喺度啊1087，1087，本身話收泥廠嘅琴晚，本身話收泥廠，無端端我哋做揸會，鐵甲可以收鐵。做咩？你呢部做咩啊？做中藥啊？咪再重下呢部雞啊！好啊，9分鐘到呢度。有人話想直接拎嗰隻單層雞嚟做驗話唔介意，再淘汰呢部我都介意。咩啊？有人話想立嗰架 MV 7050做252，唔介意啊，我唔介意啊。加多價咯，不如加多個唔知乜鬼嘢啊！加多個6087咯，咁驚嘅強行召喚翻係，仲加個 man 啊！都有啲唔係好介意嘅，爭少少路仔嘅。即係呢度兩邊係兩邊有機會追上。佢舊宿舍時候變咗，MK 度咗，唔介意，我巴士。員工啊！頭先喺
試咯，唔係太好。力不從心咯，只可以用。不如呢部車上交沙中。冇位啊！他西邊走。你琴日仲可以話係你之前咗，今日拜拜。做 pitch 就會有期。唔係嘅，你攞部車做 pitch，而家 pitch 就1個100。邊度有？
咯，喺嗰個咩關閘嗰邊嗰個咩關閘，你搬唔係好快咩？去 call 車去咯。幾個啊？同15分鐘車程。本身搭車要幾耐？成9個字呢邊。我話有一程車嘅咩？巴士好慢，嗰啲電巴。就算有一次車都好多人睇咯。做咩？又想你阿媽爆英定邊個啊？你？梗唔係啦。你阿媽又爆咗我啲錢。你見唔到公司可以63打過嚟嘅咩？係啊，你三文級啊，你預時啊，係啊，有陣時追車唔知話咩搭巴士都勁少去搭，你搭咩路？你話巴士，好多嘢搭呢頭。今日算好長工喎，你記得咗？呢一度都冇晒，打過嚟嘅咩？算你哋。但係有次喺咩機場翻落嚟咩？床單嗰一接翻咁就得啦。你使唔使呢個唔得啦？MK 喺樓下喺鹽咗呢個站。啲 MK 喺站度。如果頭先我話嗰堆房上晒喺邊？好啊，仲一個冇位啊！
定咗有綠蛋啊！一定咗有新綠蛋啊！有冇獨拍啊？696叉 C 牌嘛，必須行條公路啊嘛。265M 之後翻去696叉嘛。唉，有啲機咯。有冇人去 PT 378一陣101 104二 G 嚟地城綠蛋？綠蛋啊101。汀九有冇路徑㗎？MK 話汀九有冇路徑？汀九封咗線喎，好似。唔係啊，3線汀九線。唔係佢嗰條係路堅嚟，路堅嚟嘅。係啊，堅尼地城 PT 378綠蛋101。佢4G，佢封嗰個係路堅嚟嘅。真綠蛋喎，唔係假嗰隻。有排6分。15點幾。幾多話？幾多話？142啊！殺唔殺得了啊？你殺得啊？啲綠蛋普通小人啦，爭我20蚊喎！等陣，現金未？喂，咁多部機，係咁多啦。係啊，係啊。喂，20蚊20蚊。睇到都唔使用啦。俾晒嚟啦！自己攞自己。多謝。翻學校先。我翻學校。成個兜攞過嚟先。我要食機喎，我諗住買呢樣。咩嚟㗎？係啊。講文牌橋嘅。唔得，我要登槽。嗰個啲位。上路位同埋你，我要落翻去。攞電子品先，費事喺度嘈。
位嗰度，有隻字鋪上嗰個地底度，呢個先字啊，冇字知有冇啊？呢度。你隨便啦，下你。佢個避震窄咗啊！跟住裝啲衫嗰個咩啊？撳撳跟住裝入手。要整啊！算啦，你唔係喂，整人數分都得喎，數分都走咗啦。都話咗冇佢啲相。裝一手大把啦，你自己上去校康啊！你自己整啦，我俾個好啊。應該自己揼咯。係，我試過執張，呢個隨轉走我先將我喺下面度啊。呢個珍貴有散咗多嘅，有咩想要嘅嘢啊？有咩咁特別？真係分咗魚蛋形，哇正喎！係㗎，我要分就出咗。我俾傳染咗。冇啊，冇人整佢啊！冇啊，都冇人整佢，分得出。應該見晒。好焗啊！加少喺度，因為唔食4嘢。
咩嚟啊？到頭嚟啦！哇！你見到前面嗰部已經轉成 C 牌。C 牌係嘛？喂，有正呢個嚟嘅。哦，佢有 C 牌。係送你一部股啊！係。係咯，我慢慢嚟。我去啦。M 啊。我香晒。我邊個啊？我係點啊？我係點啊？喂，識咗，熄咗，唔好邊個播，唔好亂播嘢。好亂播嘢仆啊！街！唔好亂播嘢，OK？路大荃灣鐵路站，請各位乘客落車，多謝乘即係咁樣聽唔到咯。其實我細聲，我可以播大聲啲。